Hello， 大家好。今日就想介绍呢两个面霜俾大家。呢两个面霜咧我都真心赞嘅。咁啊，讲下先啦。头先都讲咗啦，韩国出产啦。咁啊，呢个咧就系呢个收紧嘅面霜，紫色。咁呢个粉红色嘅咧就系呢个美白嘅面霜。咁又系啦，面霜咧其实冇话一定要分早搽或者夜晚搽嘅。咁因人而异啦，你可以系夜晚搽呢个，日头搽呢个，或者调转啦，自己喜欢啦。咁我咧就自己咧几中意呢一个收紧嘅面霜嘅，因为咧都系嗰句啦，即系我哋去翻有咁上下年纪啦，咁啊梗系搽翻啲即系收紧嘅嘢啦。佢咧个面霜嘅质地咧好得意噶，大家睇下好似啫喱咁样噶，系咪得？好似啫喱咁样。咁咧佢个收紧效果咧，嗱一搽落去咧，好快吸收噶。好水珠嘅，直情会出水珠嘅，跟住咧好快就吸收，好有收紧嘅效果咯。咁所以咧，我又觉得呢啲咁嘅价钱真系抵到烂咯，咁大啱仲要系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推介俾大家啦。咁另外呢一个美白嘅面霜咧，我咧就送过俾啲朋友用啦，因为我基本上咧咁好用美白嘢，咁咧好香嘅，咁咧又美白嘅，嗱大家睇依然咧。它的 texture 咧好得意嘅，咁咧嗱搽上去咧都唔会觉得佢哇黐黐立立啊，美白嗰个效果咧即系好难吸收，好难推，唔会嘅，一样咧，你睇好快就已经吸收晒啦，好薄好均匀。咁咧亦都系咧搽嘅时候，其实你都 feel 到咧佢有好重嘅水分啊，因为咧面霜咧，尤其是美白呢啲咧，有阵时咧你就系觉得佢一块即系一白赖晒。得個 cream 狀，但你 feel 唔到佢有水分咯。咁呢個面霜咧，我就所以都覺得幾好，就推介俾大家。最緊要係平靚正咯，即係300蚊到嘅。依個盒即係200幾啫，依個先300幾。咁一盎就可以，我諗即係起碼搽2-3個月咯。所以真係好抵用，有興趣嘅就可以試一下啦。我哋公司咧仲有呢一個產品嘅 sample 添，如果你哋嚟買嘢嘅時候，當然歡迎你都拎啲翻嚟試一下啦。